好啦，歡迎嚟到妄想奇異啊，同埋 podcast，咁啊歡迎大家啦。咁啊年28啦，今日咧就洗邋遢啦，咁樣。咁咧點樣清潔改運咧？今日講一講，咁就希望大家中意啊吓。咁啊，首先咧年28咧就傳統都要清下潔啦，咁樣。咁咧有幾樣嘢要注意嘅，同埋咧我會教你一個方法咧，真係如果你真係好黑仔，好唔掂，我教你一個成個人 reset 一次嘅方法啊。好少人講啊，咁啊今日同大家講講。好啦，咁啊年28咧就，如果你首先第一樣咧就要執屋企啲雜物，呢個係最重要嘅。越有錢嘅人咧，屋企咧就越寬敞啊，亦都冇乜咁多雜物，即係會清潔整齊，呢個係好重要。咁啊雜物有咩問題咧？越多雜物咧，你個人就越亂，越諗唔到嘢。嗱，點解咧？嗱，其實有科學原理嘅。咁我呢個台咧就希望有玄學，有啲科學喺度啦。其實好簡單嘅啫。如果你一打開眼前係好多雜物嘅話咧，如果以玄學方面咧，你梗係風水啊、啲氣場啊，同埋啲嘢發毛啊嘛，會有塵咧，呢啲嘢係肯定有嘅。你吸入去咧，氣管都唔多好。OK， 身體即係個健康冇咁好啊！風水理氣嚟講咧，啲暢通啊嘛，乾爽啊嘛，呢啲係好重要。你越多雜物咧，啲塵啊，同埋有細菌喺度啊，所以一定係污糟。越多雜物就越污糟。咁啊，你擺好多垃雜嘢咧，亦都係同一個問題嚟。你放喺櫃裏邊就冇問題，或者你睇唔到冇問題啊。咁但係你睇到嘅。如果我用科學呢個方法都解釋到俾你聽，咁因為好似你隻眼咧，你一見到啲嘢，你係咪突然間要處理好多嘢啊？即係所以如果屋企咧嗰啲顏色花呢碌啊，隻眼咧又即係有好多雜物喺度咧，隻眼咧一睇到咧，你個腦嘅處理能力咧都下降，因為你見到咁多嘢咧，你嗰個處理能力咧已經俾佢分咗心，所以你做好多嘢咧，或者度啲橋啊，諗啲嘢嘅時候咧，都唔會諗到啲好嘢啊，因為太混亂啦個人。所以首先咧就清咗雜物啦，啲唔需要嘅嘢最好就掉咗佢啦。你好耐都冇用過嘢，點解留喺度咧？係嘛？即係你可能3年內都用唔到嘅嘢，直接掉咗佢啦。多咗嘅嘢掉咗佢咯，係嘛？有啲等下咧，有啲衫咧都會爛㗎，有啲膠嗰啲咧袋啊，啲膠嘅邊啊嗰啲都爛。好多人咧就好中意儲好多嘢。咁啊，儲好多嘢咧，心理學上面咧都係唔好嘅，知唔知點解？嗱，呢個好難明嘅呢個。你越儲得多嘢咧，即係你個心裏好缺乏啊！你成日驚，哇！我掉咗，我以後冇喎咁樣。咁呢個係窮人嘅心態。如果你要做有錢人嘅心態，係冇所謂嘅，掉咪掉咯，遲啲又買得翻啊。咁所以呢個好重要，但係要新要乾淨啲嘢啊，盡量咧就抹乾淨佢啦。你唔需要一定換晒嘢咁你咪。即係乾淨啲咯，係咪？咁啊，碌柚葉啊，當然啦，可以攞嚟沖身啦、淋下啦。咁啊，另外一個更加好嘅，即係如果你真係好衰啊，衰咗幾年都唔係好掂咧，或者你啱啱出冊啦，即係希望大家唔會啦，即係遇到啲好鬼衰嘅嘢咧，粗鹽，用粗鹽咧擦晒全身所有地方嘅擦乾淨佢，然後咧先至沖水。嗱，呢個好重要，即係用粗鹽沖，即係沖身再沖水。咁再勁啲咧，你可以咧，但係呢個咧就我唔係好建議啊，你可能會病嘅。就係一下凍水沖完一輪，跟住再沖翻熱水啊。咁咧就有助咧，你可以 reset 個身體。咁啊，如果唔得嘅，你驚凍親嘅，咁咪好簡單，就咁用粗鹽咯，係咪？好簡單。咁另外咧就有啲嘢要注意啦，即係屋企角落頭發毛，你一定要處理佢。發毛啊，即係呢啲牆角咧，香港潮濕啊嘛，有啲位咧，如果你開始發毛嗰啲咧，買啲除毛棍嗰啲，直頭噴落去燒咗佢啦，唔好等佢喺度啊，即係唔係好嘢嚟嘅。聞得多咧又係唔好啊，即係啲霉爛啲嘢咧，角落頭要清啦。另外就廁所係最緊要，廁
廁所如果你臭咧，肯定行衰運。其他唔敢講啊，廁所你一定唔好有陣味，有陣噏味啊，即係唔需要好新，但係你一定要抹乾淨佢咯。同埋真係擦乾淨，揾到啲臭味來源，渠嘅你可以倒啲嘢落去沖佢啊。咁有啲嗱，但係太強嘅通渠劑就唔好啦啊。但係有啲渠味咧會上翻嚟嘅，啊，尤其是啲舊屋咧，咁你一定咧要清一清佢啊。得閒咧，甚至可以咧，即係如果你直接用滾水沖落去咯，啊，咁都可以阻咗少少味嘅啊。咁啊，其實咧，如果你拜四角生入火咧，直頭要做呢個動作添，用滾水咧係通落啲渠嗰度嘅，好多人冇留意呢樣嘢。咁如果你有時間，你咪做下咯，啊。如果你唔加化學嘢咧，就唔會好傷啲渠嘅，啊。但係太舊咧，你自己要注意啦。咁呢啲咧，我啊即係幫你唔到啦，自己要諗辦法搞咗佢。咁啊，最緊要啲渠咯，唔好有啲味咧走翻上嚟。或者咧，你要放啲空氣清新劑咯，啊，呢個都得。總之你發生異味咧就好大鑊。另外一個辦法嘅就係咧，你到廁所對住你自己道門就一定要閂門咯，即係廁所門一定要常關咯。你唔好就打開門就對沖正你自己間房咯，呢啲係重要咯，啊。咁啊，其他嗰啲咧簡單清潔咧必須要做啦。啲玻璃窗抹下去啦，但係玻璃窗抹窗就記住注意安全啦。啊，抹到咪抹唔到就算啦，嗰啲唔緊要。你室內空間仲更加緊要。啊，少啲雜物咧，你陽光可以去到啦。啊，咁啊乾乾淨淨啦，呢個更加重要啦。啊，有啲換得嘅咪換咗佢咯。啊，太殘舊都對你自己睇到都唔開心啦，係嘛？咁所以2026年咧就保持心境開朗好重要，因為嚟緊咧赤馬紅羊咧都會令大家心情大上大落嘅，大家留意。但係最緊要咧就係保持心境開朗啊。太大風險嘅嘢就唔好做住啊。咁咧就呢兩年咧都會即係上上落落都幾犀利。咁如果你又有聽開嘅，咁你可以去我 YouTube channel 度聽下最新 update 嘅即係經濟資料啦等等嚇，或者 Patreon 裏邊都有嘅嚇。即係如果你覺得呢度唔夠嘅，我想聽多啲咁，可以去嗰邊睇下。多謝大家收睇先。如果有咩個別問題，可以下邊留言討論。